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培英小教室啦。咁咧因為都就嚟考試啦，咁所以咧我哋啲老師咧都會整合一啲學生會常犯嘅錯誤啦，去同大家拆解一下、講解一下嘅。咁今日咧我哋嘅 topic 咧就會講咩咧 ？Question words 係啦，即係唔好睇呢樣嘢係好簡單咁樣啦，但係的而且確咧係好多學生都會做錯嘅。Question words 咧其實都分咗唔同嘅程度啊、難度咁樣嘅，即係每個年級會學多一兩個咁樣，逐級上。咁今日我哋 go through 嘅呢啲 question words around 係初小嘅學生，係啦，小三左右嘅，咁所以小三嘅小朋友咧可以留意一下咯喎。咁好啦，睇下咯喎，我哋今次會概括咗邊一啲 question words 咧？有咩啊？有 what 啦、when 啦、what time 啦、who 啦、why、where、which、how 同埋 how much 嘅。嗱 question word 嘅重要性咧，就係唔單止可能你 grammar 個 part 會有一個部分專門考你 question words 咧，仲要閱讀理解。咁人哋都係用 question words 去問你問題噶嘛。如果你連好基本嘅 question words 都唔知點解嘅話咧，其實你就根本唔知道人哋問緊你啲乜嘢。咁你都唔知人哋問你咩啦。咁當然啦，你唔會答得啱啦個答案係咪？咁所以 question words 係好緊要㗎嚇。咁我哋簡單咁樣講一次個解釋啦。What 咧就係什麼 ，when 咧就係幾時 ，what time 咧都係幾時喎。咁有咩分別咧？呢兩個咁一陣咧下邊做題目咧，我哋就會去拆解㗎啦。咁 who 咧就係誰啦，邊一個 ，why 咧為什麼 ，where 邊度咧 ，which 哪一個係啦 ，how 咧怎樣，而 how much 咧係幾多錢啦或者幾多。咁幾多咧就係講啲淨係 uncountable 嘅嘢係啦 ，uncountable 嘅嘢，因為 much 係不可數嘅係啦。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就直接落題目去講咯喎。咁第一題啦，佢就話 Do you want to go？ 其實咧，我成日都提啲學生㗎，凡係見到 go 喎，go 係咩意思啊？去啊嘛。咁你去嘅一定係講緊咩啊？地方咯，係咪 ？OK。咁所以好多時咧，見到個 go 字係啦，咁都係問緊地方。咁既然係問地方嘅話咧，咁就係用 where 啦，係嘛 ？Where do you want to go？ 咁啊 ，I want to go to the bookshop。而 bookshop 咧係一個地方嚟嘅。OK， 好啦，到第二題咯喎 ，else will go。咦，但係你就見到啦，係咪？呢度都有個 go 喎，咁我係咪即刻填個 where 啊？咁都唔係嘅，你都要睇一睇人哋答啲咩嘅。佢話 Jenny and John will go with us。好啦，咁你要諗下呢一度啦，呢一度有冇講任何關於地方 place 嘅嘢咧？冇喎，我係俾咗兩個人名嚟，係嘛？咁即係問緊咩啊？係邊個會去咯？人哋答緊啲乜嘢？咁即係就係問緊乜嘢咯？係咪？人哋答緊啲人啊嘛？咁即係問緊有邊個咯？咁所以呢度就係 who 啦，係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就特登係啦，揾咗兩題都有 go 嘅，去俾大家咁啊講翻個分別係點樣分啊嚇。好，咁到第三題啦，咁啊唔使諗啦，係咪？見到個 dollars 當然係問緊價錢啦。咁如果價錢嘅話，就一定係 how much 噶啦。好啦，咁跟住到第四題啦喎。乜嘢 ？Does your mother go to work？ 好啦，凡係咧你見到個答案入邊 ，she goes to work by bus。OK， 有個 by 字嘅。OK，by 咧通常係話俾你聽佢做一樣嘢嘅方法得唔得？係啦，凡係講方法嘅，佢即係問你點樣做啊嘛？嗰樣嘢係咪有咩方法去做啊嘛？咁怎樣點樣咧就係 how 啦。OK， 咁呢個就係小二學㗎啦，就話搭啲咩公共交通工具去一個地方係嘛？咁就用 how。咁但係如果唔係 by bus 咧，即係唔一定講交通工具㗎嘛。咁可以講其他嘢，即係總之去做一樣嘢嘅方法。你見到 by 咧，咁我哋好多時都係用 how 嘅。好，跟住到第五題咯喎，咁啊 birthday 係啦 ，birthday 係咩？生日 ，OK， 好啦，跟住佢答咗個咩 ？The F of May 係咪？The F of May 5月8號，咁係一個時間嚟㗎嘛，一個日期嚟㗎嘛 ，OK， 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用 when 啊。咁如果你就話唔係喎 ，what time 都係問時間啊，咁點解 what time 唔得啊？嗱，咁咧而家就講下個分別咯，因為 time 啊 ，OK， 你只可以答個時間幾多點嘅啫 ，OK， 日期咧你係唔可以用 time 㗎嘛，咁所以我哋呢度只可以用 when 啊。OK 嗱，記住咯喎，係啦 ，what time 個 time 咧只可以用答喺時間方面嘅嘢，但係 when 咧就日期啊時間都得嘅。好啦，咁第六題啦，你見到 OK 乜嘢 the date today，OK，date 都係問日期係咪？咁但係咧好多人咧可能就以為呢個係答 when 啦，係咪啊？咁因為人哋嗰個答案都係一個日期嚟㗎嘛。OK， 咁但係呢度就唔係啦，因為咧你唔會問人哋個日期係幾時嘅，你係問人哋個日期係什麼嘅。OK， 因為 date 係解日期啊嘛。係咪啊 ？What's the date today？ 今日個日期係乜嘢啊？你唔會話今日個日期係幾時啊？係啦，所以凡係個題目本身有個 date 字咧，你就記住唔好用 when 啦，用 what 啦應該。好，跟住到第七題啦，佢問你啊乜嘢 will you set off？ 咁人哋個答案係答咗 at 9 in the morning， 咁 at 9呢個係咪一個時間啊？咁時間咧，我哋就呢度其實有兩個 option 都得嘅 ，when 啦 ，when will you set off 或者 what time 都得嘅。係啦，時間嘅話就係 what time 同 when 都得，但係日期咧就淨係可以用 when。而至於個題目係問日期，但係佢本身已經有 days 啦呢個字啦，你就唔好用 when 啦，用 what 啦。好，跟住到第八題啦。好啦，凡係見到有個 or 喺後邊啦，喺個題目嗰度啦，係咪喺個問題度嘅？問你要呢個定係呢個啊？即係話俾你聽，你有得揀啊 ，OK， 要你做選擇啊，你要揀 A 啊定係 B 啊？咁有得做選擇就係問你要邊一個咯，係嘛？Which
OK， 好啦，跟住到第9題咯喎，好多時見到 do 咧都係問咩？你做咩咯？係咪？咁所以就係 what 啦。What can we do there? We can go on the water rise there。係啦，你可以做啲咩啊？好，第10題啦，唔使諗啦，係咪？見到 because 答緊因為喎，咁你咩時候會答人哋因為啊？就係人哋問你點解咯。係啦，咁所以就係 why 啦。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嘅教學咧就涵蓋咗一啲 question words 啦，咁就主要係教你哋點樣從個題目度嘅一啲關鍵字黃色 highlight 嗰啲咯，同埋人哋回答問題嘅嗰啲關鍵字係啦，去做出一個即係揀出一個啱嘅 question word 嘅。咁大家可以重溫一下。咁今日咧嘅教學咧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